冇晒頭髮仲有冇得救？嗱，我打個比喻，譬如喺個土壤入邊，你唔種種子，你淨係不斷淋水，無論你淋幾多水、幾靚嘅水都好啦，其實佢都係唔會生翻出嚟。所以答案係冇咯。如果嗰個地方已經係死清晒，或者係光晒、滑到不得了嘅時候，其實佢真係唔會生翻任何頭髮。唯一嘅就係話你可以去植翻頭髮，咁就可以幫到你。我哋可以幫你做到啲乜嘢？譬如就係話你現有緊存嘅頭髮啦，又或者可能進入咗休止期嘅頭髮啦，我哋可以令到佢密啲、粗啲。咁但係你乜都唔做嘅話，就一定就拜拜㗎啦頭髮。不過都要講句就係話，其實頭髮粗度都會有一定限制，你唔可以好似喺呢度突然間生條頭髮出嚟，又或者我想去個粗度變到好似手指咁粗咁樣，其實係冇可能嘅事嚟噶嘛。咁所以粗度係一定有個限制嘅。現存嘅技術咧，絕對係可以幫到你變翻密啲、粗啲嘅。咁呢個你就真係唔使擔心，可以放心揾我哋去幫你手。有問題就趁早啦，因為如果你唔趁早去解決嘅話咧，其實你越整越拖落去嘅話，其實你就越危險嘅。